日前敖嘉年結咗婚嘅消息，令唔少人相當驚喜。不如一齊聽下佢點講。敖嘉年近日朕收到消息，指你已經結咗婚，點解咁驚喜嘅？係好講自己嗰啲感情嘢嘅，我又唔中意張揚，所以就一路都冇講。咁登咗出嚟，咁我都開心嘅，多謝大家。但係你就開心啫，太太開唔開心先？開心，佢話至緊要啲相出嚟一定唔係佢自己揀啲相咧，就話哎呀唔好揀啲咁肉酸啦，揀佢自己揀嘅啲相。不過講起上嚟，你會唔會生 B 啊？其實隨緣啦，冇急切呢樣嘢。除咗真係衣食住行之外咧，教育又好緊要。你諗下，哇！啲細路仔讀書又好辛苦咁啊，搞到屋企人又冇催到，咁啊未去考慮呢樣嘢住咯。朕見你演嘅唔少角色都深入民心，嚟緊會唔會有咩大計呢？譬如話舞台劇啊、音樂啊，同埋內地電影。估唔到你咁搏啊！果然有上進心。趁後生做多啲啦，如果唔係真係遲啲冇力嘅時候想做都做唔到。無論如何都要講句恭喜晒啊！